嗱，你記住啊，炒螺又好，螺肉粥又好，千祈唔好落薑啊，搵住晒泥味啊，要傻更更咁。人哋話落薑就落薑，落胡椒粉就得啦嘛。嗱，肉片粥啊，生滾粥、豬雜粥，你哋食得多啦。鱈肉粥你哋食過未咧？淨得人講鱈。我哋叫螺肉粥咧，最好咧就用石螺，唔係田螺。買嘅時候盡量買啲均勻啲嘅，嗰個殼啊青綠啲嘅，千祈唔好話買嗰啲白晒嗰啲框框啦，過時噶啦。買翻嚟嘅時候咧，你洗乾淨佢，細細力搓咗啲泥味佢，啊，攞乾淨細細力得啦。你當個女朋友咁錫住搓下佢得啦。好啦，烚螺嘅時候點烚咧？唔好滾水落啊，溫水落、凍水落都得嘅，懟佢落去，水滾就撈起佢得啦。因為咧要挑咗個螺頭出嚟，如果你滾水落咧，佢一淥個螺頭再收縮啦，你好難挑出嚟啦。順德嘅師傅話扯佢，語言上有些少歪歪地音㗎，扯下佢，我哋叫炒下佢一樣。嗱，用到佢今日有大頭菜，呢隻咧叫做河塘涌菜，食螺肉粥啊離唔開一定要有鹹菜。我哋咧要改咗刀之後咧，浸一浸清水佢，即係等佢唔好太鹹。螺肉粥離唔開有芋頭㗎，盡量用檳榔糊。你有瓜刨冇算數。記住啊，如果你哋有過敏嘅，帶住個套啊，唔好理佢咩套都好照帶，因為嗰啲芋頭嗰啲粉啊，好容易痕嘅。切成片，大概1公分左右，片均勻啦，咁咪靚仔咯。切好之後啦，我哋改成條狀啦。凡係芋頭粥咧，冇人切絲㗎，都係丁狀嘅。咁樣滾起個粥上嚟食芋頭粥啊！你真係講句唔好聽，雞髀啊都唔同你換啊，唔係講笑，粒粒都咁大。唉，太公分豬肉啊，位位有份，唔好理佢。陳皮咧，水發浸透佢之後咧，刮咗個囊佢，留翻個青，因為個囊咧膩膩嘅，你唔好要，切成絲，有咁有切咁有就得啦。唔怕嗰啲手指冇用嘅，切咗就啦，唔要。將煮好嘅螺啊，你點樣為之知道嗰粒螺肉熟未咧？係嘛，一搣嗰塊鹽嚟到嘅就熟啦，咁咪 OK 咯，撈起佢，過個冷水。因為螺肉粥咧就淨係要個頭嘅啫，啊個尾咧如果係到佢有螺仔嘅時候，我哋就唔好要個螺肉尾啦，嗱一吉落去。個螺肉嗰度牙籤都得嘅，鋼針又得，即係燒鵝針又得。一挑上嚟之後咧，擰下佢，即係擰個螺篤啊，咁佢成粒出嚟噶啦。你一睇佢冇螺仔嘅，你咪要埋個尾咯。有螺仔你就搣咗個螺仔去得啦，即係唔要後邊嗰橛，粒粒都原裝噶，好似我咁啊。話俾你聽嗱，記住啊，凍水落鑊啊，唔好傻更更，薑都咪拆落啊。嗱，將洗乾淨嘅螺肉啊，吸一吸乾水佢吓，因為咧你洗過之後咧，佢始終有啲水分嘅，你炒起上嚟咧佢冇咁快乾啊。如果唔係佢唔焦香噶，落些少嘅生抽落去，唔好太多啊，吊佢個鮮味鹹味。因為一陣間有葱菜嘅，你唔使驚嘅，然後落啲生粉落去，炒上嚟咪易焦香咯，裹翻住佢嘛，唔會咁容易燶。睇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鑊啦。嗱，炒呢個菜咧最好落豬油，肥肥地吓。嗱，呢個螺肉粥咧，如果你用花生油、用棕櫚油嚟炒咧，佢就唔香噶啦。要用豬油啊，炒出嚟嘅螺肉啊先爽脆嘅。油溫夠高啦，我哋擺個芋頭丁落去。你有條件啊炸一炸佢，冇你就炒都得嘅。你慢慢兜佢，唔好太高油溫，慢慢逼熟佢。咁佢外邊一焦香，即係我哋炒到佢金黃色啦，一食落去粉落香咯，個粥底咪。你話再開始轉黃色啦，即係證明得啦，你撈起佢。螺肉啊都一樣嘅，如果你炒咧，佢可能怕會黐鑊嘅。你乾脆用油高油溫炒爆佢，直情係擺啲螺肉落去，拉油我哋叫啊，夾硬逼到佢焦香。好啦，嗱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切好咗嘅叉燒粒啊，重點嚟啦，大頭葱菜啊，我哋叫河塘葱菜，呢個就係極品啦，最主要呢樣嘢。離開咗個河塘葱菜，你食螺肉粥就唔好食嘅。夠新啦，我哋間翻火佢，夾翻起佢。嗱，我哋粥差唔多煲好啦，我哋可以開定個淮山粉啦，大概4匙羹左右啦，咁大煲粥，用啲凍水當生粉芡咁開係噶啦，俾糊狀稀啲就得啦。我哋簡稱叫做打芡推芡嘅啫。嗱，生滾粥咧，好多人啊用豬骨，有人用魚骨啊，有人落瘦肉，有人落瑤柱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個粥底靚啊，就一定要加呢一樣嘢啦。嗱，好多人都唔知啊，淮山粉啊靚唔靚啊？好講原材料嘅，一定係啊要用到河南焦作嘅鐵棍淮山，因為咧當地嘅爐土啊緊實嘅，所以種出嚟啲淮山啊又幼又長嘅。切片曬乾之後啊，嗰啲蛇鱗紋啊，我哋叫乳豬皮，好密集嘅，殺骨搣開佢啊，裏邊啊冇黑色嘢嘅，又都唔會有氣孔，呢啲淮山就靚啦。用呢啲淮山啊打成粉啊，唔單止係佢有糧食嘅香味啊，而且啊佢又唔會發甜嘅，只有甘香味。望落去啊，佢微微發黃，證明呢啲淮山粉就靚啦。千祈啊唔好揀啲發白嘅，攞啲水一沖佢就即刻溶嘅，嗰啲可能怕係加咗少少嘅。靚嘅淮山粉啊，攞水啊一沖佢，分層次嘅。要嚟啊整糊仔啊煮粥啊，好綿好滑嘅。甚至啊你哋有時煮菜啊，可以當晒生粉用都得嘅。咁啊真係食得放心啦。平時啊我哋啲運作啊塞住嘅，食少少嘢啊佢又話上火啦，咁你要嚟煮粥仔、燉糊仔，甚至沖水飲一樣咁正。其實咧我喺屋企啊，每次食粥啊，我哋加啲淮山米粉落嘅，當芡咁嚟推嘅，哇靚咯！滑捋捋煲好嘅粥啦，炒過個芋頭粒啊，擺咗佢落去。你驚佢黐底咧，就搞佢，略為咧滾佢5分鐘到就好靚仔嘅咧芋頭。夠5分鐘左右啦，你覺得個粒芋頭腍晒啦，我哋可以推個淮山米粉芡佢啦。哇！呢粥啊又綿又香，洗鳩落瘦肉咩仲瑤柱都唔使落啊，嘥咗佢啊！係咪綿晒啦？係咪好滑咧粥底係嘛？聞都聞到香味啊！好啦嗱，重點嚟啦，食螺肉粥大班人落薑絲㗎，千祈唔好落薑絲啊！傻更更啊，唔使落薑絲嘅，落胡椒粉，將切好嘅陳皮絲放埋落螺肉嗰度。嗱，食之前咧，我教你哋點食啊！你係將個螺肉啊，中意攞幾多就忽幾多落去，然後咧落些少嘅胡椒粉，唔使落薑啊，夠晒照㗎啦，你咩都唔使落啊。跟住落些
啲少個芫茜啊，嗱呢啲就順德佬食法啦。跟住葱花，唔使攞個煲仔嚟煲嘅，屈落就得噶啦。呢個粥原本成功。你食嘅時候咧，炒底嘅，咁佢啲芫茜葱啊、螺肉咧，全部都浮熱晒啦，咁就 OK 啦。你試下啦，有邊個朋友啊想食嘅過嚟我度食，特別係啊咁樣處理過嘅芋頭啊，入口即溶啊，化嘅啲螺肉啊，飄彈得嚟啊，又夠鮮味，一啲都唔正啊。再搭埋啲荷塘通菜來啊，哇，正啊！呢個粥底啊，又綿又滑又白，可惜咗啊，馬上試下啊，開船啦！